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，每條片都用10分鐘時間同大家講解唔同嘅 DSE 數學 topic 同埋題目，等大家可以短時間之後喺 DSE 數學方面有所突破。而今日咧，咁我哋咧就係有翻到去講卷一嘅部分啦。咁今日咧要講咧就係一個唔能夠話係好難嘅 topic 啦，就係 variation 變分啦。咁但係呢個 topic 咧咁，亦都係我認為都係好重要一個 topic 啦，尤其是去到今天咧，我拍緊片嘅當下已經係進入到2024年嘅2025年嘅3月19號啦。咁即係其實去到最後倒數階段啦，應該得翻屈指一算咧，19日左右嘅時間啦，係啦。對於好多 DSE 嘅同學仔嚟講咧，已經時間唔係好多啊，甚至咧我拍緊片當下夜晚咧，可能大家第二朝睇咧18日嘅啫得翻。呢個 topic 咧之所以重要咧，就係佢唔稱得上難嘅 topic。而係一個好容易攞分，咁因此咧，而且佢都好穩定地咧，喺每年嘅卷1到 A2 咧就會出一題啦。咁大家望到6到7分不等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一有稍有差池咧，呢6、7分攞唔到咧，其實就相當危險㗎啦。無論你攞4又好，甚至 aim 住攞星嘅 level 都好啦。咁你冇咗呢度6、7分咧，其實可以話係岌岌可危。咁所以咧，咁今日好快同大家咧用一條片嘅時間咧去整理一下咧，去講翻到底長答入面嘅變分咧係點搞嘅？咁首先同大家咧溫一樣嘢嘅，因為咧大家正常去讀變分 variation 呢課咧，正常跟教科書咧佢會分4嚿嘢嘅，一嚿叫正變啦 ，directly variation 啦，direct variation 啦，一個叫反變啦 ，indirect variation 啦，仲有咧一個咧叫partly 啦，仲有一個咧叫 joint variation 嘅。聯合啦，同埋即係有叫分開咁樣啦。咁但係其實正常咧，大家唔需要理後者嗰兩個啦，因為做題目你肯定識玩㗎。咁最主要係正變同反變嘅啫。正變係咩事啊？就係 y 等於我哋叫 kx 嘅一個關係啦。另外就係 y 等於 k 除以 x。最簡單地睇就係咩咧？一個就係 x 上升 y 都上升，一個係 x 上升 y 會下跌嘅一個關係嚟嘅。我哋即係最主要係個題目啦。我哋咧玩開題目咧，肯定咧成日咧係分開咗2橛嘅嘢嚟嘅，係啦。望題目大家望到噶啦，佢成日會同你講啦，咩一部分、另一部分，係啦。英文咧我哋就話 partly and partly 嘅 partly constant and partly varies as x 咁樣啦。所以咧我哋咧要砌翻條公式咧，最簡單咧就係 gx 等於佢話常數係啦 ，partly constant 呢解咧，我哋叫做 K1 咁樣就可以㗎啦。當然你話喂唔中意用 K1，用其他嘢得唔得？冇所謂，你代數代落去嘅啫。另外再加 K2x，然後咧我哋就首先要寫呢條式啦，然後分別就代翻 G-3 等於 K1 減 3K2 啦，同埋等於-21啦。另外就係 G7。等於 K1 加 7K2 等於9，一式二式，係啦。大家咧記得咧一式二式過後咧，因為我哋咧喺變分呢一 part 咧已經叫做進入到 A2 嘅一個部分啦。因此咧我哋唔需要去手動去處理聯立方程式simultaneous equation 呢回事㗎。即係所有一式二式咧喺我哋脫離咗 A1 部分咧，真係考你咧去寫2條式入去解嗰 part 之後咧，我哋全部咧可以去透過 program 去解決㗎。所以咧好快篤一篤翻個 program 咧，計一計翻個答案係咩嚟先啦。呢題啦，計到啦。K1 咧就係等於-12，K2 係等於3。我哋咧其實咧只要寫翻一句啦，英文咧我哋就寫 by calculation 啦。中文咧我哋就寫通過計算，係啦。通過計算啊，by calculation 咧就即係簡單啲講咧，一句你就暗示咗俾個考官聽，篤咗機㗎啦，篤個答案係咁樣。然後你就寫翻啦 ，G(x) 等於-12加 3x 咁樣咯。搞掂啦。但係咧唯獨一樣嘢小心啲咧，就係咧大家要睇清楚咧，臨尾題目問你咩啦。今次呢題咧就咁寫翻呢條公式咧，臨尾呢一隻咧收工嘅。不過譬如我哋望一望2、3年一題啦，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可能有時叫你求個 F5 嘅，就要最尾一定啊，要揾翻呢樣嘢咧，大家先收工，唔好太急啊。譬如呢啲又係啦，揾個 F0，唔好太早
太過心急咧，咁我哋咧失咗呢啲分咧就唔係咁應該啦。咁去到後尾咧，咁啊去到第二題咧，咁啊反而咧係呢個題型比較特別啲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最主要咧呢幾課下咧，大家除咗温翻呢個變份啦，嗰啲正變反變咧係咩玩法啊，其實全部一樣噶。其實大家最主要第一樣嘢咧，一定要識翻 A 題咧點樣寫條式出嚟啦。咁但係大家望到其實都玩嚟玩去冇乜點變化嘅。咁但係最主要另一樣嘢咧，去到 B 題咧，近幾年都叫黐下唔同嘢。其中一個大家一定要温翻咧，就係呢嚿三角形啦。喂，呢個三角形咩嚟咧？就係考翻大家一個公式 B 二次減四 AC 呢一個嘅二次公式係啦 ，quadratic equation 啊。咁啊，大家一定要識翻呢條公式啦，就係嗰個我哋叫做discriminant 啦，嗰個佢係到底係大過零細過零，咁即係有幾多個根咧？呢個係大家要去記得嘅東西。咁啊，我哋咧順便睇一睇呢個例題啦。咁就話啦，喂，假設 h(x) 叫做 x 乘以 g(x) 加 k，k 係一個實常數嚟噶。喂，如果方程h(x) 等於零，所有嘅根都係實數，k 值嘅範圍，咦喂，即係點樣啊？首先我哋寫翻咯。h(x) 係咩回事咧 ？h(x) 就等於 x 乘翻啱啱嗰條公式啦，負12加 3x 再加 k 等於0，係啦。咁即係咩咧？3x 二次減12x 加 k 就等於0。咁佢又就講一樣嘢啦。如果所有嘅根都係實數啊，即係 if all real roots 係 if all the roots are real number 咧，係咩事咧？咁我哋咧就要用翻啦。咁即係因此三角形係大過等於0啦。咁當然咧可以寫翻，因為佢所有的根為實數，因為 all the roots are real number， 所以佢大過等於0啦。係啦，咁何謂所有根都係實數咧？即係簡單啲講咧，佢如果一個咁樣嘅二次函數咧，一個 quadratic function 咧，佢起碼一係咁樣篤到呢度兩個，當 y 等於0嘅時候篤到兩點啦。一係咧就咁樣 exactly 篤到一點嘅啫，咁所以我哋大過等於0啦。咁然後砌翻就啱啱佢公式噶咯。B square 就負12嘅二次減4乘以3乘以 k 大過等於0，咁就144減12k 大過等於0，負12k 大過等於負144，k 臨尾咧細過等於12。係啦，咁我哋其實就計到㗎啦。k 值嘅範圍咧，係啦，所以 k 係細過等於12，我哋就計好㗎啦。咁咧呢個咧係其中咧變份嘅題目咧 variation 係好常黐嘅，就係黐二次函數啦 quadratic function 其中一樣嘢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温翻熟呢一樣嘢啦。咁啊，另外啦，睇一睇 B 嗰個咧 ，B 嗰個又係另一個咧。好常玩咧，我哋就首先咧係要代翻 F0 同 F5 呢啲咧去揾翻佢嗰個 U 同 V 啦，然後再去揾得翻佢個圓周咁樣啦。咁呢題咧同大家做埋呢一個例題去啦。咁呢題為例咧，佢就咁講啦。一 part 常數，另一 part 就除 x 二次正變啦，所以 f(x) 係等於 k1 加 k2x 二次啦。咁所以咧，咁我呢度咧寫快少少啦。咁大家記得咧自己做嘅時候咧就仔細寫翻啲step 啦，咁即係k1 再加100 k2 等於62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 k1 再加225 k2 等於122，由一式二式。咁因此咧，我哋 k1 係等於係啦，咁好快多個篤機啦。咁呢題咧就係啦，篤埋落去先，1225負122，係啦。咁咧大家咧就會篤到12同埋14同埋12/25啦。咁所以咧 f(x) 就係等於14加12/25嘅 x 二次。咁然後大家揾埋個F5 啦 ，F5 就係咁當然啦，大家記得寫翻詳細步驟啦。咁我哋代翻落去，咁即係14加12咧，等於 exactly 係26嘅。
係啦，咁我哋揾完呢個啦，咁然後 B 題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啦，咁佢就咁講，有一個叫 U 點，就係佢嘅一個y 截距 y-intercept 啦，V 點就係 x 截距 x-intercept 啦，唔一定係冇講到嗰點係咩嚟嘅，咁但係睇睇下，咁佢就話都係圖像上面嘅點，咁V 嘅水平線同 y 軸咧，相交於點 W 係啦，即係嗰度係一個我哋叫做 W 點咧，就倒翻轉係啦，我就撳完出嚟，大家就一目了然啦，畫埋個圖俾大家。咁所以大家第一步咧，我哋就知啦，V 咧係等於526嘅，透過上面嗰條式啦，因為我哋代翻個 F5落去啦，就計到26啦。咁 U 點係咩啊？我哋就係要代翻嗰個0落去啦 ，F0啦，係啦，咁就係 F0咧係等於後面0嘅話就即係14再加翻12除翻25啦，係啦，咁我哋計到成個答案就係0362 over 25咁樣嘅。sorry 計錯咗，0嘅意思應該係0，啱啱撳一撳錯咗機啊，係啦，咁呢個應該係14啊。咁呢度咧，咁我哋計到呢點後咧，咁由我哋即係首先咧知道啦，佢有一個咧係014咧，呢度係 U 點，另一個咧叫526，即係我話就大概呢度啦 ，V 點叫526，然後咧就話通過 V 嘅水平線咧同 Y 點相交於 W， 係啦，咁即係咧呢度咧咁樣篤過嚟咧，仲有一個叫 W， 就係026咁樣。咁好多人咧去到呢個位咧就開始好卡關，咦？即係要揾啲咩咧？其實最尾咧，因為我哋咧，如果我將呢個搬出少少嚟睇啦，我哋做咩事畫唔到嘅？咩回事？有啲力地啊呢邊。我試多次先，試多次。得啦，今次係啦，我搬出呢邊少少嚟睇啊。咁大家會望到嘅，因為佢係 X Y 嗰度咧，所以咧呢度如果我拉翻出嚟咧，佢係一個直角嚟㗎。咁所以我哋話咩咧？因為呢個 U W V 係等於90度啦，所以 U V 咧係呢個直角，唔係係呢個直徑啊。diameter，因為我哋呢個半圓上的圓周角嘅逆定理啦，係啦 converse of angles in semicircle 啦。咁呢一個定理下啦，我哋知 U-V 就係個直徑啦，因此我哋最尾係揾咩咧？揾埋 U-V 嘅距離，然後我哋咧就知道嗰個直徑係幾多啦，再計翻咧就揾到個圓周㗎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咧係需要咁樣揾嘅啫，唔需要用到太複雜咧去揾晒成個圓形嘅。咁所以咧剩翻就係咩 U-V 係等於咁當然啦，大家要寫翻完整嘅 step 啦。開方5減0嘅二次，再加翻26減14嘅二次，咁就等於13啦。咁半徑咧就會係6.5啦。咁所以圓周就係13派咁樣啦。咁我哋就計完呢一個題目㗎啦。咁大家望到咧，其實主要玩嚟玩去都係玩咁樣嘅啫。咁可能咧呢條要特別少少。咁但係大家咧記得呢一條咧，如果唔明嘅話，試下做多次，因為呢一隻題目咧好有機會再玩嘅。呢啲咧去玩圖像嘅嘢啊，點樣去形成嗰個圓形啊？咁尤其是咧好多同學校嘅 mock 卷都有出過咧。咁大家呢個咧絕對好值得大家去揾一揾嘅情況嚟嘅。咁大家再望一望下面咧，主要都係同呢個二次函數嗰啲有關啦。咁揾下啲 y 截距啊。
啊、X 佢啊，最主要就係大家代揾得喺開頭揾到 f(x) 呢條公式啦，然後代翻落去啊，乘8倍咪照乘翻8倍咯，加個3咪大家後尾再喐翻去咯。咁好啦，最尾想講一個比較特別啲嘅一年啦，就係2015年嘅呢一隻啊，係啦，咁啊2015年一隻咧其實就冇乜嘢嘅，咁啊都係咁樣玩噶啦，代數落去，咁啊唯獨咧特別啲，大家係睇 B part 嗰度啊，咁啊呢度咧就唔會同大家去講晒噶啦，因為我哋已經去到15分鐘呢個位置啊，所以咧唔講太多，好快講埋咧就我哋呢條片完噶啦。咁咧就咁講，佢就話咁啊，當阿 Susan 咧喺某個月咧賣出若干個手袋嘅時候，佢嗰個月嘅收入有冇可能係18000蚊？咁當年咧呢題咧好多人咧都會咧誤墮一個陷阱咧，就係以為佢係咩玩法咧？以為喂有冇可能18000蚊？咁大家咧其實用下個腦袋咧都正常會推理到，咦？其實如果佢呢題係加上去嘅話，我賣得越多，我咪點都有機會18000蚊咯。但係呢題咧，佢真正狡猾個位就係咧，如果我哋代翻18000蚊嘅時候咧，嗰個 n 咧，如果大家計出嚟咧，其實佢唔會係一個整數啊。而呢個咧，亦都係咧喺長達嚟講一個好常見嘅一個陷阱位嘅，就係咦？如果嗰個數唔係整數，我哋應唔應該計咧？咁其實呢題佢最終玩嘅位置就係玩呢度啦，因為我哋計個 n 唔係整數。咁我冇得賣半個手袋俾人哋噶嘛，咁所以其實我冇可能齊頭係18000蚊咯。我可以多過18000蚊嘅月入，但係唔能夠係齊頭18000蚊。咁呢題咧係有一個咁樣嘅少少陷阱嘅。咁所以咧，咁呢度咧就係提埋大家記啦。所以大家記得呢度咧，除咗好快溫翻呢個變份啦，點樣做之外咧，大家亦都要記得咧，就係好似第一題咁樣，大家要記得呢個三角形。B 2次減 4AC 條公式，亦都喺呢一個課題下咧，好常會夾埋出嚟玩。因為變份本身唔係一個特別難嘅課題啦，所以佢有機會連埋呢啲其他嘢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仲有冇去機會黐多一個課題？有嘅，嗰個課題咧就係叫做 transformation of function 嗰個函數嘅嗰個圖像嘅一個轉換啊，即係向上移動咗幾多啊？move upward by 幾多 unit 啊？向左右移動咗咩啊？佢個 x 軸點樣去反射咗啊？喺 x 軸度點樣去放大縮細啊？呢啲大家都要去知道㗎啦。咁咧，所以我哋呢條片咧去到呢度啦，同大家用一條片咧，好快去重溫翻變份一個喺 A2 part 卷1 A2 part 入面咧，一定會出一題嘅一個 topic 啦。咁啊，亦都讓到大家咧喺呢個 topic 下一定要攞到6分，個7分咧就讓大家穩定地咧袋落袋咧，唔好喺呢啲地方失分啦。咁所以記得啦，雖然咧咁可能去到上片當下咧，或者大家睇緊片嘅時候咧，得翻10零日左右啦。其實真係距離個 DSE 感覺時間不多，但係記得永遠都唔好對自己失去信心。未到最後考試嗰下，仍然有機會喺你嘅成績上面有所突破。只要你用啱方法、用啱策略，絕對能夠去做得更好，讓你呢個 DSE 成為你人生中最大一個突破。所以記得學習技巧、學習突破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